俗語有云：能刨則刨，不能刨則鋸。咁今日我哋有幾把嘢喺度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嗱，咁咧我哋其實一般做家私會用到嘅鋸咧都有分幾種嘅，好似呢一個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兩把係同一款，但係咧就有唔同 style 嘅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呢一款咧就係我哋舊式啲廣東師傅中意用嘅推鋸。咁佢揸嘅時候咧就係推嘅時候俾力，拉嘅時候咧就拉翻木屑出嚟。咁佢呢一把咁樣咧就係西式啦，或者大家叫佢日式嘅鋸咧。咁佢就調翻轉啦。拉嘅時候俾力，推嘅時候就推翻啲木屑出嚟嘅。咁佢最大好處係咩？最大好處就係咧，佢個鋸片係可以換嘅。因為舊式廣東鋸咧就冇辦法換刀片，咁所以咧一燉咗咧，啲師傅就要花好多時間去攞個銼慢慢塗翻利佢，咁就變咗好花時間。好啦，咁安東尼，我哋又嚟試下鋸咯喎。好，師姐啊，其實我留意到手柄設計咧都好啱個手型喎。係啊，咁其實你咧最緊要揸穩佢咧就可以㗎啦。喂，師姐啊，條墨線咧，咁係對住右邊啦，定係左邊鋸咧？嗱，咁其實咧就視乎你要嗰嚿係鋸出嚟㗎，定係唔要嗰嚿係鋸出嚟嘅。總之你把刀咧就係擺喺唔要嗰嚿嘅嗰一邊嗰度。咁但係又唔好搭住條墨線喎，因為如果你搭住條墨線嘅話咧，其實嗰把刀係有厚度㗎嘛。咁你搭住條墨線咧就變咗鋸多咗一把鋸咁多嘅厚度。咁所以咧最緊要就係要知道邊嚿係要，邊嚿係唔要咯。你有教我喺三邊度開個鋸路先啦。係。點解要開三邊咧？就係等佢嗰把刀鋸咧會沿住條鋸路落，就唔會偏左偏右。咁你鋸嗰陣時咧就會直啲同啱曲尺。哦。入佢中路。啱啊，入佢中路。咁同埋最緊要你個動作咧就係要輕快，你寧願輕啲、快啲，就唔使話每一下都好用力。係，身輕如燕。冇錯啦，身輕如燕就係咁樣啦。哇，師姐啊，其實呢把鋸咧都幾難控制，我有陣時又唔記得係推用力啦，定係拉用力嘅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咧 practice make perfect， 練習多啲，你自然就會做得到㗎。我冇記錯，呢個係拉用力啊嘛。冇錯啦。好，咁呢把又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咧？嗱，呢把咧其實我哋就會叫佢做線鋸啦。咁通常咧都係做手工嘅時候，或者界啲喺中間穿窿嘅嘢咧，就會用到嘅。咁佢嘅好處咧就係佢可以界唔同形狀啦，唔一定要界直嘅。界個心心出嚟都得喎。係啊，你界心心、星星、月亮、太陽都可以。俾阿媽就 OK 啦。冇錯。好，咁下集會講啲咩咧？嗱，上次講過能刨則刨，不能刨則鋸，不能鋸咁點咧？就要鑿。鑿佢，係啊，鑿佢啦。冇錯。咁下集見啦，拜拜。